隻掹咧係要掹低啲嗰度咧，你掹上面就係掹藍色。拎翻佢俾你睇。好啊，即係已經過咗幾日，冇過幾日，聽日可以。我哋嘅球場咯，我哋學校嘅球場，我哋學校嘅球場，我哋講一次，我哋嘅學校嘅球場。其實嗰個球場係都可以俾第啲人入去打波㗎，唔係全部屬於你哋嘅。上堂嘅時候就係你哋用，但係而家咧就可以開放俾其他人。